Jason 瞓緊覺，影下個樣先。喂，Jason 做咩啊？尋晚好夜瞓啊？唔好睇啦！琴晚咧做嘢做到好夜啊，跟住又喺度諗食咩，諗下諗下就諗到今朝啦。諗食咩宵夜呢啲咁複雜嘅，交俾廚師諗咪得咯。你啱喎。喂，不如今集就整宵夜啦，個主題。OK 啊，就煮宵夜。睇下 Will 先 ，Will，喂，點先？準備成點啊？喂，一睇就知我搞掂你啦。準備好晒噶咯，煮得噶咯梗喎。係啦，不過唔係我嘅，嚇裝上㗎。我想攞埋嚟用添啊。嚇，真係㗎？係啊，但係其實嗱，依家我就係得呢樣啫，仲要係爛嘅添啊。我好肚餓啊！好肚餓，唔緊要，帶你睇下我啲食材。哦，原來有其他嘢嘅係嘛？見唔見啊？呢度係。哇，有蛋有麵。好喎，好中意食蛋啊！係啊，素麵蛋卷好嘛？好喎，一於咁話啦。就睇你表演。Well，點啊，西西？嚟咯喎！嗱，等陣先，嚟我頭先見你得3個食材，點解突然之間變咗咁多出嚟？你喺雪櫃打開查下咯。 OK 同埋你又話你好肚餓啊。係。咁啊，腸仔成日都有㗎啦，芝士咧，我屋企就成日都有啦。係唔知屋企家庭觀眾有冇啊？係都係呢幾樣嘢啫。呢個香腸係靚嘅香腸嚟嘅喎。都靚靚地啦。但係我想問你，係即係阿 Will 係 Jason 作為即係我嘅入室弟子，加佢本身係一個即係娛樂圈嘅嘛，佢要見人，你夜晚宵夜整啲咁 heavy 嘅嘢俾佢食嘅。喂，麻粒佬宵夜啊嘛，John Sir。Jason 唔係喎，你叫 Jason 係咩？搞錯係嘅，評判記住啊，麻甩嘅。OK，我 mark 低喺個簿度先。點解分嘅？唉，嗱，你兩師徒冇喺度扯貓尾啦咁。冇嘅冇，你唔需要有壓力。我今日係非常之公正嘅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我就睇下陣間阿 John Sir 嘅弟子可以幫我做到啲咩先。好啊。不如你幫我煎咗個腸仔先得。幾時我哋開始可以叫評判做啲嘢嘅咩？哦，梗係得啦。係咩？唔係得，我都係 mark 翻喺本簿度啫嘛。係咯，扣分。唔係，未必嘅，未必嘅，可能加分，可能加分。評判有參與加分，邊個腸仔係嘛？煎腸仔同埋輕輕炒下啲洋葱啦，幫我。OK，好冇？喂，乜可以叫評判煮嘢嘅咩？今集啱啱唔係講咗咩？佢叫我幫佢炒，我話炒成點啊嘛。哦，咁你又俾咗啲靈感我啦，阿 Jason 係，等陣就知可以點啦。好嗱，咁你幫我睇住佢啦。好啊，其實我都唔使點喐嘅喎，呢個係有佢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嗱，就煮個素麵啦，我哋。好。哦，呢個係素麵嚟嘅。係啊。其實我一直想啲素麵係咪即係等於即係我哋平時食冷麵嗰種麵咧？啱，係啦，又或者叫佢做掛麵啦。如果喺一般嗰啲街市嘅雜貨鋪會揾到啦。哦。咁但係如果呢一種素麵咧，就喺啲日式超市咯。嗱，你見我搣咗少少嘅喎。因為咧嗱，我就想去平均咁樣鋪得平佢啊。即係啱翻個鑊嘅 size。冇錯。喂，好快喎呢個其實。你可以幫我煮燶佢啊！煮燶佢啊？係啊。莊 Sir 佢叫我幫佢煮燶佢。喂，呢啲通常阿莊 Sir 會出聲嘅，係咪啊？你係評判我唔知啦。呢個麵係咪 suppose 好快熟咧？又要？係啊，因為佢好幼身啊呢個。係嘛？你中意嘅啊，公仔麵又得，咩麵都得嘅，有諗到㗎。係，即係麻甩佬宵夜就梗係公仔麵啦，係咪？係。但係你唔係麻甩佬啊嘛。嗱，佢兜得翻。呢個係咪健康少少先？呢個係嘅。係啦。我哋咁樣去煮呢個麵㗎。係啦。哦。我過嚟睇下先。你見咧，其實都幾快熟㗎，真係。係喎。喂，好快喎你呢個。都索得七七八八喎啲水。係啊。試下佢熟未先。莊 Sir 有冇試過咁樣煮啊？我未喎，好得意。煮意粉我試過咯。你陣間係咪會再煮佢㗎？其實我會落蛋再煎啊！即係呢個步驟，所以佢唔使熟晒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佢唔使熟晒㗎。哦。有啲鹹喎好似。哦，個麵本身有味㗎。係啊。哦。個麵本身有啲味嘅。哦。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。原來個麵係有鹹味嘅，好彩我試咗味先。哦，如果唔係就瀨嘢啊陣間。但係你又要加埋腸又有芝士，咁咪哇！不過真係估唔到啊！你識唔知啊？可以就咁食㗎？係啊。
咁鹹嘅嚇，點解可以薯片咁嘅？真係咁鹹嘅？鹹喎，真係鹹。個麵本身都好鹹喎。哇！喂，唔好俾咁鹹你，聽日水腫啊，平哦，安。哇！開始腫啦而家。唔使驚，見到聽日係咪有嘢要拍啊？有係係咯係咯，其他嘢我哋唔好落味啦。咁依家就開始驚。喂，真係咁鹹嘅咩？咁得意嘅？係咯，有冇信心先 Will？我要煮出嚟咧就絕對冇問題嘅。係。誒，而家落蛋。係啦，我依家咧就落蛋。咦？仲開始係見到有個蛋餅嘅 feel 咯冇錯啦。嗱，如果佢咁玩法咧，係。佢咧就應該會冇咁鹹啦。喎，即係加翻啲蛋去。中和翻佢啦。芝士，咁我落少啲咯好。呢個係兩種芝士嚟喎，嘅3種啊喎，3種芝士。，mozzarella 啊，有 parmesan 啊，跟住仲有 cheddar cheese 啊咁樣咯。誒，呢邊啲香腸已經擺落去啦，同埋洋葱。啦，easy 啊，好似好快喎，真係。係啦。係啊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覺得最舐嘢嗰 part 咧，係就真係嗰個麵啦。係。我都唔知呢一款麵原來係咁鹹嘅。唔係證明試食嘅重要性啊！係咯滋味，都真係啊，就要變啦，就要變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咪唯有落多少少菜，或者落多少少冇咁鹹嘅嘢咯。係啦，誒，你呢邊已經係開始捲㗎咯喎。係已經開始捲㗎啦，上色多少少喎，爛咗啦，點搞咧？係夠到嘅，夠到嘅。呢個蛋餅睇嚟係有啲難度。即係而家我咧，我就會用翻劍哥教過呢個方法。點樣啊？用塊電唉，我記得 John Sir 教我嘅，佢就會用一個碟擺喺上面。哦，反轉佢，係啦，成個反轉。係，但係其實我又想去捲一捲佢，係啦，包喺裏邊，係啦。不過呢個係我啲初學啲用啫，啲冇所謂，但係整到出嚟係成事咪得咯。係啦，不過都 OK 嘅，我覺得嗱。哇，評判啊，燒嘢搞咁耐嘅。係咯，有啲眼瞓我。聽唔聽到啊？評判眼瞓啦。開大火啲啊！唔好窿喎咁樣。好，又嚟多嘢。又嚟啦！喂，我知啊，呢種麵咧有少少似，有冇食過台灣嘅麵線啊？大腸麵線嗰種好幼嗰種 texture。係啊，好幼咯。咁條腸嚟做咩㗎？煎多咗俾你食啊嘛！你唔係要包喺入邊嘅咩？我包唔到咁多㗎啦。包咗一條做咩啊？佢包咗一條。係咯，包咗一條㗎啦，已經。有幾細心。係咯。留你可以一路。唔係，我又問埋邊兩條做乜嘢咯？即係有少少多次一。佢留埋俾你食。留埋俾你咯，係啊。對手都有得食喎。我中意食呢個㗎嘛。對手都有得食嘅。哦。咁啊，差不多啦，我哋。呢個似喎。係啦。呢個係巨大化嘅蛋餅喎。冇錯，巨大化嘅蛋餅。好得意喎，佢個形狀。正常嚟講咧，就係要搽少少呢個燒汁啊。哦，燒汁。係。哦，咁咪有少少日式嘅風味咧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又覺得佢個麵咧啱啱就係比較鹹啲啊。所以咧就唔好搽咁多啦。話咁快就可以上碟㗎啦。上碟。喂，跟住咧揼翻少少芫茜，我唔食芫茜嘅，撥走佢咯。唔係講笑。跟住咧呢一個睇少少 mayonnaise，擺喺側邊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香腸素麵蛋卷咧就搞掂啦。